我用咗6個星期嘅時間攞咗 over 7.5 banding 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Rex，我係今年應屆嘅 DSE 考生啦。我參加咗 Miss Clara 嘅 IELTS 課程啦，因為我好想證明俾其他人睇，我自己喺英文方面係好突出，係好有成績啦。咁而我喺 listening 嗰度攞咗8.5分，同埋喺 speaking 嗰度攞到7.5分嘅。我覺得 Miss Clara 講真一句真係教得好好嘅，都有好細心咁樣慢慢一步一步咁教我，令到我可以知道到自己邊一方面做得唔好，咁我就可以喺嗰度做改正啦。跟住仲可以知道自己考試嗰陣有啲咩要留意，跟住考試嗰陣啲乜嘢係重要啊，要小心嘅。咁所以我覺得 Miss Clara 真係教得好好嘅。我覺得喺呢個課程裏面 speaking 同埋 writing 係幫咗我好多嘅，因為始終我原本個人係非常之內向，唔中意同人講嘢啦。咁喺呢個 speaking 嘅練習嗰度呢，我可以訓練到我自己同其他人做呢個言語嘅練習啦，咁可以提升到我自己嘅信心，喺考試嗰陣就冇咁緊張啦。咁而喺 writing 度，因為佢同 DSE 個分別好遠，咁如果我做多啲練習呢，咁我可以理解到佢嗰個考試嗰個嘅 pattern 啦，咁我自己知道自己有啲咩做得唔好，咁去到考試嗰陣可以注意翻嗰幾點，咁考試嗰陣就會考得好好噶。首先我真係好想多謝 Miss Clara 啦，因為咁 Miss Clara 係由我英文最低嘅地方去到帶翻我上去一個比較高嘅地方啦，因為我自己一開始覺得自己好冇信心啦，覺得自己英文底子好差嘅，但係補完之後我做嗰啲訓練咧，令到我知道自己其實自己嘅底子唔係咁差，純粹係需要多啲嘅訓練，知道自己弱點喺邊度，跟住做嗰啲改正啦。所以我覺得 Miss Clara 喺教導方面同埋引導方面真係教得好好嘅。